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是但啦。今日咧就好耐冇拍過片啦，但係因為咧都唔知拍咩好啦。今日我就拍翻個麥彈珠啦。好啦，我而家有49啦，保住我諗住抽嘅，抽下先啦。唔好抽呢個，試下抽呢個。抽完就好緊張，唔知會抽啲咩。試先。所以咧，唔知啊。哇！呢隻見到4星啊，不過係冇人彈，唔錯啫。有些法，呢隻咩嚟㗎？4星又4星唔係，唔好咁啦。4星嘅呢隻哈哈迪。我覺得我抽咗，好彩唔係抽雲蛋嘅，都以為抽雲蛋添。勁嘢喎！好似勁喎，係阿室勁喎，冇記錯阿室係勁嘅。諗住抽晒啦，我就得喎，我要雲蛋。勁嘢，一定要勁嘢！呢隻廢嘅，之前有啦，唔係呢部手機，另外一部機。運氣好差喎！哇，廢啊！好似廢啊，係咪啊？唔記得係廢啊！點解運氣咁差？點解？唔好係4星啊！同你講，你4星就，咦？呢隻未見到咩嚟？你走開啦！我唔要4星啊！俾隻5星我啊，唔該。5星啊！我抽咗你啦，我面前出現。不過算啦，多謝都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玩啦，開始啦。我想整下個刮下雙先嘅。我哋就睇下啱啱抽到啲咩啦。其實好似好少。我而家試下盒唔記得咗咩名添，全部差唔多暗。
因為可能聽到有啲電視聲啦，因為喺出邊開咗電視，唔知觀眾聽唔聽到？聽到就唔好意思啦。好耐冇玩啦，所以就都好耐，都話幾耐啦，真係唔記得，好似俾咗啊係，但係呢隻真係俾咗，都好人，街住聲啦，仲要你哋咩力記六星金像。跟住再睇下邊隻啱先。邊隻啱？邊隻啱？唔通換多次嗰隻？唔好。我真係諗唔到。呢隻4星，有冇隻5星？5星有冇5星？5星，你咪5星，唔係5星，咁唔該走開。有冇隻5星？有冇5星？一隻5星冇？你唔係5星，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就事不宜遲，搞咗咁耐，我哋就開始玩一鋪住先，就玩單人。出咁多嘢，好啦，跟住你就玩，冇，是但，但我唔想玩住，我想玩住冒險。唔知揀咩好咧，是但啦，揀呢個啦，好似一隻貓嘅，嗰隻叫做咩唔記得咗。我就玩住一盤呢個，跟住再玩住個其他啦。好耐。快啲啊！其實我想問你等幾耐？係得啦，全部差唔多都係同嘅質素。stop！ 好容易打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。我想換合計都差唔多4星，咁大嘅，喺邊度啊？好容易打。好嘢！交心好友 ，OK。
有一粒寶珠挑戰下啦，咁咪有冇搞錯呀？呢啲揾一個叫神嘅先。暫停。好多假錢繼續拍埋呢個就唔拍啦，聽日都要返學啦。如果聽日唔返學，冇拍落啲嘢。寶珠。pick up 第6呢？咁今集時間都係咁多，咁就咪住，冇拜住，抽埋蛋俾觀眾睇先拜，好冇？就係咁啦。蛋。係咩？好奇怪，呢隻乜鬼？唔識你喎，速死聲。咁今集時間都係咁多啦。如果想睇就睇完就訂閱啦嚇，拜拜。